尋日咧我就同 Hasselblad 同埋澳門嘅攝影學會咧舉行咗一個 seminar 分享會。有一個地方咧，我次次嚟澳門我都話去，但係結果就次次都冇去嘅。係咩地方咧？我哋睇到個背脊，係咪覺得去呢啲地方咧好老土啊？其實咧，作為一個你唔係住喺澳門嘅人，你純粹一個遊客嘅角色咧，其實你係會想去某一啲地方嘅一啲地標。尋晚我都 check 啲片啊，整啲嘢咧，我都好攰啊。所以咧，雖然唔係好晚太陽，但係其實我隻眼係要攰，所以我戴翻副眼鏡。我知道正常咧，澳門人應該係唔會中意呢啲咁樣嘅地標。等於你問我喺香港會唔會去鐘樓咁解啫嘛？我係未體驗過咧日光日白嚟呢啲地方嘅感覺嘅。咁我行埋一邊先。sorry， 原來我行到邊都阻住人。呢個位冇乜人啊，不過後邊有個姐姐。OK。仲有紅色嘅姐姐，我都係走啊！我都係上行下先。一直咧上嚟咁多次都冇嚟過嘅，就係澳門嘅大三巴啦。入邊好似冇嘢睇，我都係唔入去。哦，終於影到啦！等於如果有啲外國嚟嘅朋友問我香港會去邊，我都會叫佢去山頂嘅。但係你問我自己會唔會去山頂，我就梗係唔會啦。2-3年前嚟澳門做工作坊嘅時候，喺我嘅行程表入邊咧，係已經寫咗我夜晚會嚟呢度影相嘅。結果當然就係冇嚟過啦，因為澳門嗰啲同學咧，可能就知道啊，夜晚呢度都應該係好多人，所以咧都係影唔到嘅喺佢哋嘅角度。咁啊，雖然喺我嘅角度，我覺得係冇所謂嘅，但係我又理解你住喺呢一度嘅朋友咧，對呢啲嘅旅遊點咧個興趣不大嘅。咁啊，結果第一次嚟唔到啦，第二次咧就係今年嘅年頭啦，1月啦。其實喺我嘅行程表，我都寫咗我想嚟呢度影相。結果咧，最後都係去咗嗰啲咩倫敦人啊，嗰啲叫咩威尼斯人，都係去咗嗰啲。我諗呢啲可能啱大眾口味啲啦，因為可能連 model 都係想影嗰啲，即係既然大家都係喜歡嗰一類嘅，咁我就去翻嗰一類。咁啊，結果咧，今次我再有機會嚟嘅時候咧，雖然我冇相機，乜都冇。亦都冇約人影相，咁我自己嚟啦。今次就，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咁嘅。你無論係去一啲呢啲咁近嘅地方，或者去遠啲，去冰島、去撒哈拉沙漠，你如果同一班人去，你總有啲地方你去唔到。咁你一次去唔到，兩次去唔到，可能10次你都去唔到。咁但係當你自己一個人嚟嘅時候，你就有機會，你想去邊你就去邊，你幾點起身你就幾點起身咯。其實坦白講咧，我真係唔覺得無聊嘅呢個地方。不過你話遊客多，雖然我係一個古怪嘅水瓶座啦，我好中意獨處啦，一個人啦，但係其實咧，我係幾中意人多熱鬧嘅地方。大家應該有機會間唔中又都會見到我去旺角行嚟行去，但係其實我冇目的嘅喎，我唔係諗住買嘢啦。咁但係我係需要獨處嘅時候，我會獨處啦。但係我係經常都需要去一啲人多嘅地方，係純粹觀察下啲人咯，同埋聽下啲嘈嘅聲咯。聽完嘈嘅聲，跟住就又匿翻埋咯。所以某程度上我係中意熱鬧嘅。我同大家一班人嘅聚會嘅時候咧，坦白講，我係真心開心嘅，真心同大家分享嘅。但係當呢一樣嘢完咗嘅時候，我就會好靜咯。呢個就係我自己咯。咁當然啦，除咗呢一度有冇其他地方想去咧？其實當然都有嘅，但係坦白講，全部都係地標嚟，全部都係地標嚟。
喺我以前咧間唔中嚟澳門影婚紗相咧，呢啲地標我係會嚟嘅。咁但係其實我係好少嚟澳門㗎啦，坦白講。咁所以如果你話嚟，但係次次都係去啲酒店嘅地方咧，我其實又唔覺得我係嚟咗澳門嘅。即係變咗好似去咗美國拉斯維加斯咁，我都唔覺得我自己去咗邊度。一堆嘅地方其實全部都係酒店嚟嘅。雖然嗰啲位係靚嘅，但係我唔覺得我係嚟咗呢一度。清一色不停企喺度影相嘅，全部都係女仔嚟嘅。仲要係我覺得肯定唔會係澳門人先啦，一定係國內嘅朋友。犀利啊！嗰啲唔知係咪網紅嚟嘅咧？其實坦白講咧，我係未試過一個人獨遊呢個澳門嘅，周圍行下啦。我又唔係一個中意揾嘢食嘅人，所以咧澳門多嘢食係吸引唔到我嘅。而家已經係12點，我其實係未食早餐，我只不過係食咗2塊杏仁餅。呢塊杏仁餅仲要係同學仔送俾我嘅生日，所以咧你話我都冇興趣周圍揾嘢食啊！其實尤其是一個人嘅時候，我反而咧中意如果食嘢啊，我係去啲靜英英嘅地方自己食嘅。我而家識佢喎，卡哇黐啊嘛。哇！如果咁樣冇人幾靚，呢張都畫得幾靚啦，不過燙金就老土咗啲。貴少冇頭。哇！點解有布拉格？連個布拉格鐘樓都有得賣嘅，俾個布拉格鐘樓嚇親添。而家其實咧都真係多咗好多攝影愛好者，其實呢度望出去都靚，真係好似去咗威尼斯咁。我相信你可能好多朋友都知呢度係邊度，但係我真係唔知呢度邊度。即係澳門呢個旅遊業非常興旺嘅感覺啊！香港係冇人嘅，因為咧我係冇嗰啲咩微信啊，嗰啲叫咩支付寶啊。總之我唔識啦。總之佢哋好多收嗰啲，其實我全部都冇。我淨係得八達通、PayMe， 所以我幾怕去呢啲地方嘅。我唔知道點樣去消費嘅，所以咧係我又冇返大陸嘅習慣啦，直情係恐懼大陸嗰種感覺啦。我好似唔係現代人咁樣。呢度好多餐廳，呢度真係好多奇裝異服嘅女仔啊！以前香港都有好多呢一啲嘅鋪頭，好似啲國貨店，又好似啲雜貨鋪咁樣，即係嗰啲日本城嘅始祖咯。哇！澳門警察，做咩有電視睇嘅？架車有電視，呢間好似冇乜人喎，有咩食㗎？Hello， 食飯啦，有飯哪裡先有？啱啊，呢度冇人，喺呢度冇人。嗰個唔係 set 嚟，係分開點。可以，唔該。豉椒牛肉飯係分開嘅。人手幫佢炒翻埋一碟先，應該淋翻上去，咁先係呢個港式嘅豉椒牛肉飯。係應該咁樣食先係豉椒牛肉飯。唔係啊，我啱先點錯嘅，係36號台，後尾我又用電腦點翻。我記得我自己10幾年前咧，都間唔中嚟澳門影 pre-wedding， 基本上呢個位咧成日都會嚟嘅。就當然其實我自己係唔識嚟嘅。嗰陣係有啲司機車我嚟嘅啫嘛，點到點啊！咁今日咧自己行下咁啊，行咗過嚟呢度啊。其實有咩特別咧？咪就係一條巷，跟住後邊見到大三巴咯。
呢個位係一個靚位嚟嘅，住喺呢一度係一個靚景喎。其實我都唔係好知，我成日覺得咧，而家啲新一代嘅女仔咧，佢哋啲攝影眼咧，鬼厲害嘅。有時都想真係及下佢哋影咗啲乜嘢。好，冇嘢做啊，揾個地方同大家一路行一路傾下。入翻一個主題咧，揾翻個主題同大家傾下。大家覺得咧，欣賞藝術咧，即係唔好一定講咩叫藝術嘅，欣賞藝術啊，或者欣賞作品啊，欣賞攝影啊，欣賞畫都好啦。總有一個作者噶嘛，係咪？好多時咧，我哋要了解一件藝術品、工藝品，或者我哋做攝影嘅欣賞一張相，我哋最直接嘅應該係直接問翻個主角。咁喺啲咩地方可以揾到一啲藝術家同佢傾偈咧？就好似我尋日咁樣，通過一啲分享會啦、seminar 啦、攝影師開影展啦、畫家開畫展啦，有時候啊，嗰個創作者都會喺現場，最直接就係同佢傾下偈，唔需要多嘅。你有啲好奇嘅嘢咪問下佢咯。坦白講咧，好多時學嘢，或者係一啲靈感嘅啟發咧，往往都係一兩句説話裏邊，突然間叮醒咗你自己。哦，原來係咁樣嘅，因為每個人都會總有自己嘅睇法㗎嘛，係咪？咁自己睇法冇問題嘅，呢個係另外一種嘅啫，即係另外一種學習方法啦。咁第一種頭先講就係直接問個創作者，咁你就知道。哦，你呢張作品咧花咗咁多心機時間，原來你係想咁樣嘅，你嘅計劃係咁嘅。咁問題又嚟啦。咁如果個作者已經唔喺人世咧，已經係好似蒙娜麗莎啊，好似一啲梵高嘅作品啊，咁人都唔喺度啦，你問乜嘢咧？係嘛？咁所以咧，其實通過學習呢一樣嘢咧。有時我哋可以通過另外一種嘅，就係通過客觀嘅，好似一個統計學咁樣，所謂嘅客觀標準。一般人覺得乜嘢係靚，又或者點樣去解讀一件嘅藝術品？有時咧，坦白講咧，攝影師自己佢都未必識得解讀自己嘅作品。好似我自己為例嘅，我成日咧同身邊嘅人就咁分享咧，我都講我嘅作品其實係冇任何嘅信息嘅，純粹唯美去記錄我覺得靚嘅嘢嘅啫。嗱，表面上我冇呃大家嘅，我都真係咁樣諗嘅。咁但係實際上喺我自己嘅通過唔同嘅形式嘅曝光啦、服裝嘅設計啦、選擇背景啦、選擇我嘅焦距啦、選擇打燈嘅方法啦，坦白講，全部都係有得解嘅，全部係有得解嘅。即係藝術係冇得解咧，其實係唔係太正確嘅。如果唔係，點會有得讀藝術呢一樣嘢咧？又或者讀歷史咧？因為歷史係代表你唔同時代嘅一啲潮流，又或者一啲模式，就好似突然間呢一期好興一啲日系嘅攝影啊，一啲清新嘅攝影啊，一啲生活化嘅攝影啊，其實坦白講，呢啲將來啊都會列入呢個歷史度嘅。咁你可以講呢個咩時期咩時期係嘛？以前一啲文藝復興時期啊，跟住就去到巴洛克時期啊、古典時期啊，其實係一樣嘅啫。咁通過你了解更多嘅時候，當將來有人再影一啲日系嘅相啊，即係可能即係幾十年後突然間有人影呢啲相啊，又或者有人影Muse 而家中意呢一種咁樣嘅即係所稱嘅暗黑系啊、懶係電影感啊呢啲嘢咧，其實全部都係可以講係一個時期同埋一個風格。咁但係喺我哋而家呢一刻去咁樣去定義佢咧，都冇乜意義嘅。咁所以我哋可以通過作者自己，我覺得咁樣影係靚，或者我覺得咁樣影就係、代表咩啊？代表有一種古典嘅感覺。咁好隨心隨意，個作者會咁樣講。但係實際上點解嗰個作者係可以呈現到呢一樣嘢咧？呢樣嘢你問作者未必答到你嘅喎，因為佢自己冇諗過呢一樣嘢都未定嘅，因為佢個身體嘅血液啊，
已經係充滿晒呢啲嘢嘅時候，佢唔覺得佢特登要咁樣做，佢唔覺得佢係好刻意要去做呢個風格，但係佢就畫親出嚟嘅嘢啊，佢影親出嚟嘅嘢啊，就係咁。就好似梵高咁樣，佢有冇特登要製造一個叫梵高風格出嚟？我認為係唔需要太刻意嘅。我覺得呢啲嘢係演化出嚟，慢慢係演變出嚟，可以講進化出嚟。因為任何一樣嘢都有一個進化嘅一個過程喺裏邊。通過作者同你分享，你可以了解得到佢嘅思維方向。但係咪代表所有嘢都係淨係通過佢去學習，或者係純粹佢講嘅嘢就足夠呢？唔得嘅，你必須要了解更多一啲客觀嘅因素，因為通常啊作者都係極度主觀嘅，同埋好單一嘅啫。佢未必會諗話各方面嘅嘢啊，同你好似講歷史啊咁樣，即係好廣闊咁講。咁樣可以嘅，可能係太過刻意嘅鋪排咯。佢可能資料搜集晒所有嘢，跟住就去為咗一張作品去創作。我覺得呢件事可能就會比較刻意。其實大部分嘅藝術家應該係唔會咁樣做嘅。佢應該比較隨心就會誕生咗某一啲嘢出嚟，因為通過佢嘅想法咯。咁所以有時係同個藝術家傾偈，又或者你同個創作者去傾偈而了解嗰張作品背景係 OK 嘅。但係好多時你需要學懂嘅咧，就係你要各方面都去增值同埋認識，你先足夠去解讀到人哋嘅作品點解佢會產生得到，點解佢一次又一次咁樣產生得到，點解唔係有時好似撞彩咁樣就撞咗個咁嘅風格出嚟，撞彩又撞咗個咁嘅風格出嚟。因為好多朋友咧都會覺得點樣先可以創造到佢自己獨特嘅風格啊？點解佢好似抄極人哋都好似都唔覺得係自己風格嘅？因為由頭到尾佢都真係純粹抄啊嘛。所以咧，通過作者去學習係一個最直接、簡單了解嗰張作品嘅背景，而唔係純粹單靠自己估下。因為咧，你必須有足夠嘅知識先可以可以做到我頭先所講嘅第二種，就係憑你自己去了解，未必係咁單一嘅。有時單一嘅就係個攝影師純粹講俾你聽啊，我就準備咗呢啲嘢啦，我準備咗呢衫褲鞋襪就係因為我覺得點，我覺得點，其實係好攝影師嘅主觀角度，佢就咁覺得嘅啫。但係坦白講，將作品做咗出嚟，係唔係佢所口述所講嘅嗰個味道咧？好多時都唔係嘅。我以前讀設計咧，好記得個老師成日講嘅，你要學識作嘢，學識吹水。作大，作到自己嗰張作品嗰個背後嘅意念啊，講到個客覺得好偉大，就好緊要㗎啦。佢哋係咁嘅。咁所以我唔係講所有嘢都係要作出嚟，但係的確攝影師去做一樣嘢出嚟嘅時候，係唔係口述嘅每一樣嘢就代表呢張作品就係應該從嗰個方向去欣賞呢？真係唔係。頭先落你哋行好鬼正㗎喎。啲姐姐着嘅裙，變咗制服咁樣會一樣。哇！好開揚啊！呢度突然間，哇！你好，請問一下，大38牌碼是往這邊下去嗎？啊，這邊可以啊。啊，這邊可以。哦，好，謝謝。所以咧，其實學習好多嘢去睇嘅。我唔可以話我哋純粹欣賞一隻作品咧，就叫拆解咗佢嘅技巧，你就叫做哦，我識咗啦。甚至係就咁就覺得，我都做到啦。一張作品做唔做到，坦白講咧，真係唔係單靠技巧喎，真係嘅技巧要複製。坦白講 ，AI 做得勁過你啦。真係嘅，所有嘢一有個formula，一有套路，一有公式嘅話咧，佢一定勁過你，快過你，係咪先 ？AI 都係通過大量嘅呢一種嘢去令到佢識啫嘛。人係靠咩學嘢嘅咧？
人係靠啟發嘅，學每一樣嘢都係一個經歷同啟發嘅。電腦唔係，佢靠數據。你有海量嘅資料俾佢嘅時候，佢唔需要通過靈感感受嘅，佢唔需要啟發嘅其實。所以從來啊，人類一定有一個價值喺度。所以你學習攝影，千祈唔好純粹着眼係一啲技巧，即係純粹如果係幾十年前學習攝影唔容易㗎，做張基本嘅曝光出嚟啊都唔容易啊！你試下你冇測光錶，係咪好唔容易啊？但係其實呢個年代唔同啦嘛，我哋嗰個層次啊，我哋希望做嘅 level 做嘅嘢，唔可以話一定係超越以前，但係可以肯定我哋唔可以停留喺以前嗰個 level 同嗰個標準裏邊嘅。嗰個係一個歷史嘅一個時期，所以我哋而家睇到人哋嘅作品，我哋會了解得到，咦？你大概係邊個時期嘅一種模式，又或者可以用咩時期嘅一個標準去睇？咁所以咧就會發現有一樣嘢啦，人咧就越嚟越似機器。機器就越嚟越似人。其實機器點解會似人呢？理論上係冇乜可能嘅，只能夠講佢做出嚟嘅嘢似人。喺個過程裏邊根本冇一忽係似人。咁所以一去到哇咁廣泛，係人都接觸得到，係人自己身上都已經有嘅時候咧，每個人都會直接就係用自己嘅感受去睇呢啲嘢同判斷咯。網上面就咁睇出嚟，嘿，理得你點影啫？哇，原來電腦做出嚟㗎，原來 AI 做出嚟㗎。咁佢就會以後睇到類似嘅嘢咧，佢都冇感覺感受㗎啦。你諗下，又係用音樂做例子啊！我哋叫做我而家嘗試下去學習小提琴。哇，幾多年前啊！keyboard 即係嗰啲電子琴啊，去模仿小提琴嘅聲啊，模仿一班嘅弦樂嘅聲啊，模仿其他呢啲管樂嘅聲啊，其實都模仿得好似下㗎啦。咁當然啦，你問一個真係識拉小提琴嘅人嚟講咧，佢總係同你講唔似㗎嘛。咁但係咧，我哋又唔可以咁極端嘅嚇。你問嗰一類人咧，佢哋嘅執着得好緊要嘅。咁但係咧，喺好多年前啊，已經有㗎啦，仲做得好似添。咁點解到而家為止都仲有咁多人拉小提琴嘅咧？同埋仲係覺得呢一樣嘢係好有價值，係一個應該人類嘅一個其中一種手藝，係好值得保留嘅咧。你真係嘅喎，你是但真係揾去琴行揾一隻真係唔好太差嘅琴啊，啲聲類似嘅啫喎，就算啦，而家啲歌星出嗰啲唱片嗰啲歌啊，大部分啊邊度有真人去拉㗎嗰啲琴，大部分都 MIDI 嚟嘅啫嘛，即係電子做出嚟嘅啫嘛。而家你睇有啲演唱會會揾一啲樂手、小提琴家去拉，喂，呢啲真係好難得㗎，好難得㗎。咁但係呢一種點解會揾呢一啲樂手、音樂家去做咧？其實好簡單啫喎，將呢件事提升到更加 grand、更加高級，係嘛？即係高層次、高級感。而家你真係揾一隊嘅live band 係拉管弦樂嘅，你係咪覺得成件事係高級啊？啱啊！咁你點解唔播 MIDI 音樂啫？係咪先？或者你直情播 CD 啦？你一個婚禮點解要咁多錢請一隊 live band 走嚟拉小提琴咧？係嘛？其實一樣嘅啫。音樂一直都有啦，都更加唔係話近2-3年咩 AI 出嚟嘅事添，係咪先？就算你講緊啊一啲 backing 嘅 music 啊，我見到有啲 YouTuber 咧，好似發現新大陸咁啊，AI 可以將啲音樂出嚟嚇，我心諗呢啲嘢，我細個玩緊嗰啲即係 Band in a Box 呢啲咁嘅嘢 sequencer 呢啲嘢嚇，你打入一個 chord 啦，佢已經 gen 咗一個 cycle 俾你啦，其實。甚至係有好多嘅音樂嘅 style 啊，俾埋你啦。你想要轉 key 又好，入個咩 chord 都好啦，有晒啦。其實絕對唔係一啲咩新鮮事嚟嘅。所以其實我覺得所謂嘅 AI 咧，的確係
比較容易咧，就係你講俾佢聽啊，我想個情感點點點，佢又修改俾你；你想點點點，佢又修改俾你。咁但係實質上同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又或者音樂家去做緊嘅嘢，其實係搭唔到嘴嘅喎，兩回事嚟嘅喎。因為大家永遠都淨係喺你個 end user 嘅角度，我攞起手機我就睇到啲乜嘢，我就用我而家對呢一樣嘢睇到就直接感受啦，就直接去講啦。OK， 咁但係如果你大家都完全冇諗過深一層嘅意義嘅時候咧，呢啲嘢咪越嚟越冇價值咯。的確係㗎，如果我攝影仲喺度同你講啊，我而家曝光嘅準確度啊，我而家用緊啲咩配件啊 ，ND filter 漸變灰啊，先做到乜乜物啊，其實呢個都可以話呢一個係一個 hobby 嚟嘅，你可以咁做嘅。咁但係再深入嚟講，純技巧技術嘅嘢 ，AI 你交俾 AI 做啦，係嘛？又或者好似執相咁樣啊，即係 frequency separation 理論上啊，AI 係做咗㗎啦。咁但係個準確度咧？我可以肯定個準確度大概係得50%嘅啫，佢做得幾靚都係得50%嘅啫。因為呢一樣嘢唔係佢做得靚唔靚啊，而係佢冇辦法判斷我哋判斷嘅嘢。我見到個陰影喺呢度，佢就係唔識執呢度，佢執咗其他位。咁呢度咁點啊？呢度咪靠我自己嚟咯。咁你要繼續學㗎喎，你唔學呢個 frequency separation， 你唔學到底呢個交 CM blur 要 blur 幾多，你唔學 apply image 嘅意義個意思，你唔學呢個 theory， 你就覺得 AI 係乜嘢都得，冇可能。你只會你咪就係越嚟越弱咯，越嚟越弱嘅意思有個意思係你個競爭力越嚟越弱，你個能力亦都係越嚟越弱。人的確係越嚟越好似殘廢咁樣，咩都唔使噶咯，咩都唔使噶啦，啱噶。咁你咪變咗越嚟越識嘅嘢，你可以做嘅嘢係越嚟越少，越嚟越少。咁所以其實咧，我哋的確唔係拒絕人工智能嘅 AI 咧，係幫我哋去達成我哋嘅作品，協助緊我哋。技術咧係承托住我哋嘅意念，技術你必須要嘅 ，AI 亦都係需要嘅，因為佢加快我哋嘅可能性，同埋一啲我哋原本覺得哇好難做嘅嘢，例如我哋執一啲頭髮，執相係執唔到嘅，但係而家咧容易執好多啦，執一啲紋身啊，一啲難執啲嘅陰影位啊，其實係而家容易咗執嘅。亦都係真係以往我覺得哇，基本上我直接可以講冇得執嘅嘢，而家係有得執嘅。咁係咪就代表啊？咁不如俾晒佢做啦？喂，攝影係記錄緊前面嘅人。如果我真係俾呢一個女仔嗰張相入咗落一個 Midjourney， 叫佢 gen 佢個身形係點咧，着緊咩衫咧，對我嚟講冇意義嘅，因為由頭到尾呢一個係文字生成嘅一個假畫面嚟嘅。咁我唔係要呢樣嘢咯。咁我哋係通過一支筆，真係有墨水嘅，有筆觸嘅，亦都係通過我人手，通過我嘅腦諗嘅嘢去描繪出嚟。只不過我係用相機，我係通過呢樣嘢去創作出嚟。之前亦都聽過有一個外國人嘅訪問啦嚇，佢就好似用 AI generate 咗張圖出嚟，跟住攞個比賽，跟住攞咗冠軍咁樣之類嘅嘢啦。跟住佢仲講啊，我係即係唔知花咗200個鐘定唔知乜嘢啦，修改咗幾多次咁樣啦，跟住先去用 AI generate 到一張圖出嚟。佢覺得呢一個都係藝術嚟嘅。其實我覺得都可以係一個藝術嚟嘅，但係唔可以同攝影去攞嚟做相提並論嘅嘢咯。因為佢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行為嘅藝術嚟嘅，係啊，佢係冇呢一個技能去畫，即係話佢冇呢個技能去用相機。冇呢個技能去通過打燈，但係佢有呢個技能就係去打字。我都佩服呢個行為嘅。咁但係可唔可以話呢樣嘢就代替咗我哋攝影？冇可能。攝影始終都某程度上佔一大嘅部分咧係記錄嘅。我哋係創作，但係我同時間記錄嘅。AI 佢 gen 緊一張圖出嚟係冇記錄呢部分嘅，係冇嘅，亦都係冇一個情感嘅部分加入咗喺裏邊嘅，因為生成嗰個唔係個人啊，個人係輸入指令，真正生成出嚟嘅其實係個電腦。理論上有好多嘢，其實個創作者係冇得揀嘅，佢只不過 gen 咗一啲嘢出嚟，咦你又覺得幾好，咁你咪收咗佢咯。係唔係可以我中意呢度多一筆啊，嗰度多一筆係啊，咁輕易喺個電腦
AI 佢做俾你咧？唔得㗎，其實咧所有嘢都係啦，基礎喺你現有嘅規則底下啦，所有有公式嘅嘢、有套路嘅、有標準嘅、有規則嘅，基本上人工智能一定會做得好過你嘅。即係你唔好覺得啊，我自己滿口理論啊，我識好多光線嘅理論啊，好似識變咗一個科學家咁樣啊，你就覺得你係特別勁咯。千祈唔好純粹話啊，我學咗呢樣嘢我就叫識㗎啦，我特別叻㗎啦。可能你喺10幾年前可能你係嘅，但係唔會啦，唔會啦。呢啲嘢即係電腦啊嘅數據庫啊，你自己冇可能裝到佢唔知幾多1%啊。咁所以有啲嘢咧有得組合嘅，有得拼砌出嚟嘅，可以分析到出嚟嘅嘢咧，你都交俾電腦去做啦。我哋人要操控、要掌握嘅嘢，一定係喺你嘅思維嘅一個感受同想法，因為感受係電腦唔會有嘅嘢嚟嘅。將來我唔知啦，但係至少啊，我相信有感受嘅話，人類應該玩完。喺尋日嘅分享會裏邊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咗一樣嘢，就係氛圍啦。氛圍咧，我覺得係一個好似好虛無嘅嘢，但係某程度上咧係有公式嘅，係有套路嘅，亦都有技巧嘅。咦，咁咪即係呢啲嘢可以人工智能取代咯？啱㗎，啱㗎。咁但係諗出嚟嗰個，即係我見到呢個環境，我希望個感覺係點樣呈現？呢一個係我覺得係人類獨有嘅一個感受嚟嘅。我知道你可以輸入喺電腦嗰度，可唔可以試下點點點，試下點點點啊？咁一樣啦，佢繼續 gen 出嚟俾你睇嘅結果啦。但係但係係唔係可以100%好似攝影師咁？我中意呢個位有啲光，我中意嗰個位啲光走上嚟，我中意個主角側可能側些少個面向咗邊邊嘅，隻手遞到去邊邊嘅，隻手指喺邊邊嘅，佢嘅眼眉毛啊、眼睫毛啊，甚至佢一個眼神啊，基本上我哋一定要有一個真人。一個真實嘅世界，我哋先可以微調呢一樣嘢。咁所以咧，從來都係講緊啊氛圍感呢樣嘢咧，就係我哋現場冇辦法經歷嘅，好似而家咁。我處於一個高位，就係咁噶啦。咁你一般嚟講唔打燈嘅話，可以點啊？好被動嘅喎。我哋而家喺緊一個咩嘅光線嘅狀態啊？成個天都係白蒙蒙嘅雲，仲好殘眼添。咁啊，即係極度柔光。極度 flat， 仲要個飽和度極低，即係話你嘅可能性係得咁多。咁而我哋就係希望通過我哋自己做嘅一啲 lighting 嘅效果，配合人物嘅造型啦、情感表現啦，去產生一個新嘅畫面。呢個畫面係我肉眼經歷唔到，我戴咗太陽眼鏡都唔會係變咗打燈效果㗎嘛，係咪？最多係整體減咗光，令到我隻眼冇咁辛苦啫。咁所以其實所謂個氛圍感一定係人嘅感受嚟嘅，一去到呢一樣嘢一定係人嘅感受嚟嘅，唔可以純粹講靚同唔靚咁膚淺，靚同唔靚個人噶嘛，係咪先？我覺得靚，你覺得唔靚㗎，係咪先？你覺得靚，我覺得唔靚㗎。咁所以其實好重要嘅，我係通過咗一啲 lighting 啦，通過咗人嘅思考啦，去產生一啲唔同嘅可能性嘅畫面出嚟，就係所謂嘅一個戲劇性嘅畫面。戲劇性一般嚟講就係我哋日常唔經常經歷嘅咪就係戲劇性咯，係嘛？尋日我都花咗好長時間去分享講緊呢一樣嘢。咁啊，雖然尋日咧示範嘅時間就唔係好多啦，咁啊，但係都好難得，今次有成150人嚟出席呢一個分享會。我覺得係好開心嘅，因為澳門一個咁細嘅地方，會有咁多攝影師抽時間嚟聽我嘅分享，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體驗啊！希望咧將來多啲機會咧，同澳門嘅攝影師做多啲嘅交流咯。嗱，呢個世代咪就係個個都係好專業嘅攝影師，你睇下踎晒喺呢度影相，跟住仲有好強嘅一個指揮，係嘛？街住佢個 model， 行過嚟，慢慢行過嚟，好勁啊！坦白講，我覺得 good job 喎，做得好好喎。我冇睇到佢影出嚟嘅結果，但係起碼成個行為，佢做緊呢一樣嘢 ，AI 唔會
同埋 AI 做嘅嘢冇意義。你諗下，而家我沿路一路行，見到好多遊客啦，我都唔覺得啊，佢哋一定要係一個專業嘅攝影師，但係佢哋必須要有一個目標目的，佢哋覺得咁樣係靚，咁樣係型，咁樣係可以打卡，咁樣係可以吸到好多個 like。呢樣嘢我覺得已經係好好，因為你係有一個目標性，有一個目的性，而唔係講緊我輸入一啲咩嘢就講俾個 AI 聽。始終呢一個已經係最基本嘅一個人性嘅一個表現，因為佢係人同人之間嘅一個交流，無論係男仔同女仔或者兩個女仔咁樣啦，其實佢哋係人嘅一個交流嚟嘅，一個交流相處一齊合作生成嘅嘢，就唔會話你一個就同你一個人匿喺屋企嗰度對住個 keyboard 係咁打字，兩回事嚟嘅。好啦，講咗一大輪嘢。呢個真係係咪好位嚟嘅咧？唔覺意睄到嗰位小姐影到出嚟嘅效果都唔錯嘅。如果你俾我覺得佢攞個角度啊、位置啊 OK 嘅，佢可能純粹喺小紅書度抄人哋都好啦。如果我去影嘅話，我可以肯定我影出嚟嗰個感覺係會唔一樣。就係因為我影出嚟個氛圍同佢唔一樣，唔係個構圖唔一樣，唔係純粹嗰個女仔着嗰件衫係唔係要一樣，曝光係咪要一樣，佢用緊一部咩相機同我嚟講冇關係。所以好緊要嘅就係你應該通過乜嘢嘅意念想法去推動你生產生成呢一張畫面出嚟。你係通過文字輸入出嚟啊，還是你通過你自己嘅想法？並唔係純粹話通過我部相機走出嚟，通過一支好靚嘅閃光燈走出嚟，唔關事。哦，我冇聽過有人係講廣東話咯，到而家都點都好啦，都好開心今次可以嚟到澳門，同一班澳門嘅攝影師做一個交流。就算我以前嚟澳門做工作坊做分享都好啦，其實個人數都係有限㗎嘛。咁啊，好難得今次可以接觸咁多位澳門嘅一啲攝影師，同佢哋分享 Muse 自己嘅想法。希望將來咧，再有更多嘅機會可以同澳門嘅攝影師做一啲交流，做一啲分享。